啊，好屌小影評咁啊，講下咧 East Palace 鬼迷東宮啊，咁啊 IMDB 咧就俾到7.6分嘅嚇，咁1500人投票啦。咁 Rotten Tomato 咧唔好信住，影評人去到100%，不過係7個人投票啫嚇。咁啊觀眾滿意程度都90嘅，啲暫時參與投票嗰個人數咧就唔係咁高嘅。咁一如以往咧 Netflix 我自己覺得即係愛嚟送飯呢一套都算係 OK 嘅。咁佢就炒埋一碟，咁佢都有幾多致敬唔同電影嘅，咁應該逐個數出嚟啦。咁有啲師兄會睇到係 Constantine 魔戒行者，咁對比之下咧，我自己覺得咧呢一套又多啲血，對比前者。咁但係咧恐怖感咧，其實兩套我都覺得唔恐怖啊。咁佢可能仲有啲係似 X-File 啊，有一次係即係韓版嘅怪奇物語，因為佢又進入一個異空間，就同現實咧其實一樣樣啊。不過個異空間咧就係偏紅色啦，嚇有都係古靈精怪嘅嘢啦。咁其實男女主角咧，女主角尤其是咧，我喺以前聽説啊，即係翻拍台灣嗰套電影咧，嗰度初時咧去認識佢嘅。咁我自己都欣賞啊，其實佢演技都好唔錯喎。女主角咧，佢就喺戲裏面叫生姜啊，咁就係盧允瑞所飾演嘅。咁男主角咧，戲裏面叫九天，就係南柱赫所飾演嘅。咁啲師兄咧，佢哋睇得好仔細嘅，覺得雙眼皮喎咁樣啊。因為我對佢哋唔係太認識嘅時候咧，我就冇理到佢哋有冇再做一啲嘅整容啊諸如此類。同埋演皇上嗰個咧，曹承佑咧。某啲位又即係幾似方中信啊，後生嘅方中信啦，同埋有啲老戲，尤其係演兩個阿婆婆同埋嫲嫲嗰兩個老戲骨咧，都真係好戲㗎嚇。咁啊，事不宜遲咧，就逐集咧去一個點評下。咁我自己角度咧都 around 7分係 OK 嘅。咁頭先講咗啦，炒埋一碟，咁其實都叫炒得好食。咁但係你竟然係身為一個恐怖嘅電視劇集咧，係咪夠恐怖咧？咁梗係一啲都唔恐怖咯，我自己覺得。你1、2集嘅時候咧，可能都有啲氣氛嘅。咁但係你個底牌揭晒出嚟嘅時候咧，咁講真，我又覺得恐怖感就冇乜嚇。如果用恐怖感嚟講咧，可能最後只係得5、6分嘅啫。啲動作同埋 CG 都 OK 啦，咪所以 OK 咯，係 OK 質素。一向咧 Netflix 都係咁樣樣。咁佢有一集咧，着到成個方世玉咁樣嘅，好多把刀咁啊！咁但係就無以為繼。咁我自己覺得咧，呢個角色嘅能力嘅成長咧，可以隨著武器嘅種類啊，或者武器嘅增加咧有改變。咁但係呢方面咧就冇乜咁樣表達到，我覺得係嘥咗嘅。另一方面咧，人比鬼可怕。譬如話佢故事裏邊咧，好多時候咧賴落啲厲鬼度害人啊，啲厲鬼害死啲王子啊。但係其實根本係人咧先係有最恐怖。雖然有呢一個嘅 concept，但係咧個氣氛表達唔到，咁我覺得就輸咗啦。如果唔係咧，就可以突破7分嘅。咁但係依家咧純粹係有呢個 concept，但係冇好好發揮咧，咁啊純粹6至7分之內咯。咁但係整體而言咧，睇埋男女主角嗰個嘅演技，尤其是女主角啦，我陣間會解釋下咧。咁你送飯亦都偏向係叫做高質少少嘅 Netflix 電視劇啦。嗱，第一集咁啊，真係好怪奇物語嘅，因為一個紅色嘅異世界啦，一個平衡宇宙咁樣樣。即係你去到嗰笪地方嘅時候咧，即係你現實裏邊有嗰個嘅宮殿咁計啊嚇，咁但係異世界都去到宮殿裏邊，不過就妖魔鬼怪咁樣樣啦。咁我自己覺得就都 OK 嘅，甚至我覺得唔單止係怪奇物語嘅，佢有少少咧，即係有時倩女幽魂嗰種感覺，因為有好多女鬼死鬼咗啊嘛，有一個湖嗰度死咗啊，咁樣我問啊，同埋有啲係老樹根咧，千年老妖咁樣嘅，有少少咁嘅感覺啦。第一集咁之後就冇繼續玩呢啲千年老妖嘅，或者千年樹妖嗰啲咯。咁另一邊廂咧，佢第一集都有玩到一啲可能 Final Destination 咧，佢嗰啲嘅，我記得好似第一集都有。啲水咧，好似有意識咁樣，佢喺度追住個人咁樣，然後電鬼死你。咁當然啦，你依家咧個鬼迷東宮咧，嗰啲嘅水咧就純粹係啲靈體附體咁樣嘅啫。不過一睇嘅時候覺得，咦？呢個咪 Final Destination？ 不過又咁講喎，第一集嘅時候咧，我覺得可能只係去到6分度嘅啫，因為我嫌個動作唔夠，差唔多所有動作咧，即係濃縮到去可能。一套劇集你當佢50分鐘，咁你可能剩翻臨尾嗰10分鐘咧，先至係一次過咧推出啲動作出嚟。我自己覺得唔係好夠嘅。你片初嘅時候，好多時候都係得個好短嘅幾幕動作啦，嚇打機嘢又冇啦。咁我略嫌個動作唔夠嘅，尤其是第一集。同
同埋睇睇下咧，都有少少誒古代 X File 咁樣啦，又有男主角女主角又一齊孖住上啦，行孖咇咁樣，咁咪即係 X File 咯。不過呢個韓版古代版嘅 X File 咁解啦。同埋個場景都似即係可能古裝嗰套《屍殺帝國》嘅，如果冇搞錯啊，直情係用埋嗰個場景添。咁有個位咧，俾到男主角九天咧，暫時入去住啊。咁我冇記錯，即係咦，《屍殺帝國》嗰度都 exactly 就係嗰個位咧，右翼咁樣咯嚇，即係個大宮殿啦，你當一個反 U 字形啦，右手邊係一模一樣，可能你啲場景都係嗰度啦。咁啊，第一集係講多少嘢嘅，咁啊男主角去解釋下啲鬼嘅種類啦，即係你含冤而死嗰啲鬼啊，即係厲鬼更加麻煩啦。咁第一集最後有一個致敬或者相似咧，就係疑兇 Insidious。點解咧？因為佢講到啲男主角啦，咁佢就要有一個瀕死嘅經驗，咁佢瀕死嘅時候咧，佢就可以進入異世界裏邊去捉鬼啦、降魔啦。咁其實你 Insidious 一樣啫嘛，即係爸爸入到異世界揾翻個仔嘅靈魂翻嚟咁樣咯。咁只不過佢今次係要用一個係瀕死經驗，即係嘢都要差唔多要浸死自己嗰種。咁臨浸死之前咧，又拉翻去上岸就咁樣啦。咁到第二集咧，咁啊男人就玩個召喚獸嗰啲嘅。咁點知有少少黑係黑咁，有少少叫做估唔到啦，叫少少啦嚇。但係嗰啲黑係黑嗰啲又好快玩完，因為咧啊女主角好快就將個男一咧拉翻上水面啊，咁即係冇事啦。咁咧，除咗你話異世界裏邊有啲嘢你當係鬼王咁樣計啦，咁但係你現實世界咧有啲小鬼嘅，咁啊懶係得意咁樣樣 OK 啦，嗰隻嘢好似餵食鬼咁樣咯，我覺得。咁你第二集都引入咗啦，另一個 shaman。咁其實男主角嘅媽媽本身都係啲 shaman，即係啲巫女嚟嘅。不過最後佢就自殺嚇。咁所以依家咧佢就引入另一個男 shaman 咧，男巫師咧，就同依家男主角去當佢係一個陰陽師咁樣咧，對著幹嘅時候咧，咁其實都好睇嘅。咁啊捱到最後一集嘅，不過但我自己覺得咧，佢哋兩個嗰個對壘咧，個對立就唔夠，因為好多時候佢哋係透過作法，尤其是嗰個男 shaman。即係嗰個男巫師要透過作法咧去搞男主角，我覺得有時可能你再直接困咧會更加好嘅嚇。困嗰度好似係得2集咁樣咯，有啲唔係好夠嚇，同埋呢個男巫師好似刮柴刮得快咁樣，攞去趕收工咁啊爭啲啦。同埋咧第二集有時咧佢嗰啲暗示可能太多，即係當呢個男巫師咧嚇，我唔係講男主角喎，男主角佢係叫陰陽師啦。應該男主角叫風水師先啦嚇，風水師。咁另一個同佢對着幹咧，嗰個嘅男巫師咧，佢又負責幫皇上個仔咧醫緊病。咁但係嗰時我都有個感覺，佢未必係一個好人嚟㗎。咁最後即係俾我估中咗，佢唔係好人啦。咁啊太容易估到啦。同埋第二集咧，佢又致敬咗啲咩咧？我覺得有成班咧，即係化為厲鬼嘅宮女咧，其實似 Silent Hill 嗰啲護士嘅嚇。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阿韓仔即係都坐低度過傾過嘅嚇，好多嘢都炒埋一碟。咁嘅即係個古代版嘅 Silent Hill，即係本身 Silent Hill 係一班詭異嘅護士啦，依家變咗係一班宮女咁啦。同埋我自己又覺得睇你點睇啦。即係今次咧，男女主角就相見合璧嘅，咁女主角喺現世界裏面就當潑聖水啦。咁男主角咧就喺異世界裏邊就劈宮女啦，咁就睇你點睇啦。我自己覺得，咦？點解你喺現實世界裏面你灑水，又可以灑到嗰班地獄火嘅宮女咧？我又覺得怪怪的啦，唔係唔得嘅，好睇嘅嚇。第三集嘅時候咧，一樣都係似 Insidious 嘅嚇，因為再解釋多少少，如果你靈魂出咗太耐咧，你靈魂翻唔到身體咧，咁你就 PK 啦。咁佢今集咧，佢都有少少應該係女主角想嘗試學男主角咁樣樣，都試下啦，去一個瀕死狀態進入呢個異世界咁樣啦。咁同埋第三集我覺得有啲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好多時候都係話女人咧要挾咧，我要成為厲鬼嚟報仇。但係今次反而男主角都有咁做，因為咧佢最主要就係嬲咧皇上咧冇預期嘅承諾啦，係嘛？即係佢接咗 job 完成個 job 就會放佢走啊嘛。咁所以如果佢再係咁嘅時候咧，佢個陽氣都會不斷咁係消耗嚇，最後佢自己都會化身為厲鬼。咁如果佢話啦，如果我成為厲鬼嘅時候咧，我做鬼都唔放過你啊！不過今次係即係出自一個男人把口咧，你當係特別啲咯嚇。
同埋今次都有啲似係飄零咁樣啦，因為把刀咧係黑刀嚟啦，係染咗男主角嘅血嘅黑刀。咁所以我就話啦，炒埋一碟就係有咩意思啦。到第4集嘅時候咧，男主角咧去到陰間翻唔到嚟咧，又一次就係學疑兇。所以咧，如果主要嚟講咧，怪奇物語咧係嗰個嘅視覺嘅感覺啊，因為異世界一個平衡嘅空間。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如果條大橋咧翻嚟又似疑兇嘅，因為時都要入到異世界嘅裏邊咧。係降魔伏妖咁樣啦，而家多咗就唔單止係揾個靈魂出嚟咁解。同埋今次第4集咧多咗一個橋段咧，就係即係女主角可以過啲陽氣俾你。咁如果男主角因為時都要入陰間咧，陰氣太重啦，咁佢需要咧補翻啲陽氣，咁就會有一次我即刻諗到《玉女心經》咯，即係楊過同小龍女練功嗰啲剝光珠咁樣，特登去設定咁樣鹹鹹地咁樣啊。咁今次梗係冇剝光珠啦，亦都唔係玉女神功啦。咁但係總之就要透過接觸先可以將陽氣過俾你啊。同埋講真咧，即係個動機有時太明顯啦。即係你咁多個王子咧都要死，話就話賴咗落去嗰個嘅水池嘅厲鬼啦。咁但係其實你計落條數，咁多個王子死，邊個係最大得益者？咪即係皇帝咯。啊，其實都唔使賴啲鬼嘅喎。係咪？所以到第5集或者第4集尾嘅時候咧，女主角咄咄逼人咁樣去質問阿爸咧。其實女主角係個野種嚟嘅嚇，不過用咗宮女身份，其實佢就係皇上同個妾侍所生嘅呢個女主角。咁但係女主角就對阿皇上即係佢自己老豆咄咄逼人咁咧。咁我自己覺得有啲多餘嘅。你越問得多，你越即係刺激阿老豆，咪即係斬死。即係以前啲皇上唔係人咁品噶嘛。咁所以最後揭發咧，咦原來真係老豆同殺咗自己個仔。即係殺咗女主角嘅哥哥咁樣啦，係有份嘅啊！咁即係你搞咁多嘢嘅時候咧，本身咧男主角其實可以放佢歸鄉嘅，咁但係男主角咧就聞到有燶味，就係咧，咦，即係唔似得個厲鬼可以咁強勁嘅法力，可以殺咗咁多王子喎，應該仲有其他嘅源頭嘅。咁個男主角自告奮勇話要留翻喺皇宮，咁點樣去收埋收埋喺佛壇下邊？咁呢個係一個幾大嘅反駁位啊！你去嗰度應該有成起碼超過1日，你又冇講到佢有水啦，你又冇講到有嘢食啦，咁你要屙屎屙尿嗰啲點計啊？係咪啊？唔通收落個佛像入邊？咁又唔似啊！咁呢度佢冇交代啦，咁就純粹當佢一個假死狀態咁樣咧，我就覺得唔係咁掂嘅。你個通風都唔掂啦，係咪啊？喺個佛像下邊喎。空間唔大㗎，好似我依家咁樣 area 咁樣㗎咋。仲有就係咧，當最後佢有嗰個對家阿藍巫師咧發現佢啊嘛，又可能透過宮廷嘅人咧，就喺個佛壇下邊扯佢出嚟嘅時候咧，男主角仲俾人捅咗把刀嘅，但係俾人捅咗之後好似冇嗰件事咁，唔係好連戲。咁嗰度唔係好連戲，有啲怪啦。咁時間關係咧，我就好快咁樣去衝落去啦。咁到第6集咧，咁啊藍巫師咧，即係直接咧就同阿男一鬥法咧。咁我自己覺得就麻麻地，尤其是講到男主角佢盲眼嗰度咧，即係嗰個藍巫師攞走咗佢嘅視力。我嗰度覺得有啲拖嘅，同埋其實佢好快咧又可以攞翻視力翻嚟，可能第7集。咁我自己又覺得普通一啲，不過有個反轉位咧，又攞翻啲分數咯。咁原來即係而家唔單止係阿皇上啊，即係女主角嘅爸爸有份去殺呢啲嘅王子啊，佢牽涉埋咧 grandma 啦嚇，即係 grandma 都有份毒害啲王子嘅，因為佢你有唔同嘅王子啦，總之唔係自己嘅，咁啊就毒殺咗佢哋，所以剩翻係自己嘅仔嘅時候咧，確保佢個皇位就穩陣啦。咁呢個位咧，我自己覺得 OK 嘅一個反轉。不過我自己覺得奇怪就係咧，你喺現世裏邊，我諗住你盲眼啦。咁你去到異世界，理論上應該睇到嘢㗎。你唔需要你個肉眼㗎嘛。咁啊去到異世界嘅時候睇唔到嘢㗎。咁要即係殺咗一隻你當係鬼王嘅，攞咗隻眼，咁先可以睇到嘢咧。我覺得即係盲眼，然後再揾翻視力呢樣嘢咧，第6集有啲拖，我覺得普通嘅。你問我情願可能盲一隻咁樣又型啲啦，同埋好似嗰個能力減半咁啊嘛。咁你而家你完全盲咗，變咗個廢人，但係你又好快攞翻視力嘅時候咧，我覺得咁唔係好夠張力，唔係咁好睇喎。第7集
男一咧知道女主角咁時都係保護啦，即係其實互相保護嘅。不過如果女主角佢係冇乜經驗嘅時候，佢咁樣做咧，會危害自己性命，同埋話晒都叫公主啦，有皇室血統，所以男主角咧就其實唔想去再參與啦。咁用一個激將法或者潑冷水啦，你左頭左勢走啦咁樣咯。咁我自己覺得咁樣嘅編寫就有啲老土嘅，講真。不過你直接講，你冇經驗唔好搞啦，好危險。咁仲好啦。即係突然間咧，你頭嗰6集都冇潑過冷水，你突然間咁潑冷水，即係唔係好 match 啲前後。不過佢個反轉位就係咧，今集會解釋點解國王要殺個仔嘅。咁我又唔講咁多啦，其實我都講咗好多噶啦。不過佢今集又講點解要殺個仔，咁嗰個動機都算尚可啦，我覺得尚可啦。咁去到最後嘅時候咧，就正正就係第7集會講到皇上點解要殺個仔，咁就解釋唔到就係咧，即係如果皇上連個仔都可以殺嘅時候，你當個仔知道佢太多嘢，需要殺，可以威脅佢嘅皇位，需要殺，咁但係問題係個仔都殺得到嘅時候，咁呢個咁嘅皇上又點會為着一介嘅平民咧？會感到有內疚咧，因為佢試過係下令屠村，因為嗰條村咧就受疫情咧所影響，差唔多所有村民咧都係身患奇疾㗎啦。咁為咗控制疫情咧，就將佢哋全部殺晒。所以第8集嘅時候咧，即係皇上就表達悔意，咁想送佢哋一程你放低你嘅怨恨啦，轉世啦咁樣嘅。我承認我嘅錯。如果你唔原諒我咧，你嚟攞我條命 OK 咁，但係如果你留低我條狗命咧，我會保證我盡心盡力咧照顧你哋嘅親戚父母等等咁樣啦。咁嗰啲厲鬼，即係嗰班平民咧就放下佢哋嘅怨恨。我心諗咁簡單，同埋我唔信呢個皇帝佢連自己個仔都殺得㗎喎，你就咁樣信佢呢番嘅説話，係咪太天真咧？咁但係個 Netflix 嗰班編劇就咁編寫啦。咁就嗰班厲鬼，平民化身嘅厲鬼就放過皇上，咁轉世投胎。咁我覺得呢啲位又普普通通啦。同埋第8集咧，又講到女一知道其實男一時都為着佢咧，即係攞命搏，不如今次調翻轉，我幫你頂啦。因為嗰個女仔其實都有少少異能啦。咁聽到有啲嘅即係靈界收到消息，就知道咧今晚就係男主角最後一晚啦即係為咗延續男主角嘅命咧，就即係幫佢頂硬上啦。今晚嘅 job 等我嚟啦，咁嘅意思啦。就臨出發之前又俾咗碗嘢去飲，壯陽啦咁俾佢飲。我心諗喂，你係臨出發先至係俾啲咁嘅嘢又唔飲。咁男主角都話：你而家先俾我，你又唔早俾，咁你又懟晒佢喎。咁係人都知個碗嘢有問題啦。咁最後我哋估中咗，咪即係整暈佢咯。但係整暈佢又好快又醒喎，咁即係點啫？咁所以呢啲係救嚟救去呢啲咧，都係普普通通啫。所以都係6至7分之間。即係頭先我話俾到7分咧，都高得滯。依家講到啲彈位嘅時候咧，其實都6、7分之間啦。始終 Netflix 都係麻麻地，有時有頭威冇尾陣好多時候。佢開頭1、2集咧，個設定幾好，個氣氛都有。但係慢慢咧，你開晒底牌嘅時候咧，其實又唔恐怖啦。個故事就一般啦。嗱，不過都有讚位就係咧，我尤其欣賞咧女主角有一幕咧獨腳戲，望住條河，望住個大湖啊，乜都好啦。咁就獨腳戲，一個人，哇！嗰度佢俾到戲喎，我都覺得個心有少少揦住OK 嘅喎。你明知係假㗎啦，明知係 Netflix 貨色，但係因為女主角咧嗰個嘅好戲咧，佢俾到戲我咧，我覺得又可以加翻唔錯嘅但係有啲位又係唔連戲嘅。咁之前講過男主角俾人捅咗刀嗰啲又冇嘢啦。咁一隔咗咁多集冇事就真係當冇事啦。咁佢頭先第8集嘅時候，佢又要借助另一個鬼王嘅能力啦，又攞把骨刀咁有條鏈咁都幾型嘅。咁但係佢借咗鬼王力量之後，可以打贏咧另一隻鬼咧。咁其實嗰個就係俾國王殺死嗰個長子嗰個嘅烏雲嚟嘅。咁做咗鬼王。咁但係問題，你借助鬼王嘅力量啦，佢又冇講到可能會拉到去 Season 2啩，因為佢話到條鏈都繼續綁住佢就算咁你條鏈繼續綁住就冇事㗎啦，咁都幾筍喎呢個交易。咁我唔知係咪想拖到第2集啦。咁但係我覺得既然即係女主角你都走到咁出話到我要陪住你走咁樣啦，咁不如你直接唔單止送陽氣俾佢啦，送埋自己俾佢啦，咁咪仲好。我可能諗緊係咪真係
老豆嫁女咁樣，唉，既然你兩個都行得咁埋啦，唉，送個女俾你啦，我諗住係咁添。不過而家都差唔多噶啦，半賣半送噶啦。咁其實呢個結局我自己覺得都 OK 嘅。咁但係有時都皆大歡喜咁樣啦，所以都係 Netflix 貨色咧，就6至7分之間。咁我覺得佢今次致敬嘅電影真係好多㗎，咁但係炒埋一碟我都覺得尚算炒得好食啦。只不過我覺得係將一個宮廷劇咧變咗有少少神神怪怪啊、平衡宇宙咁啫，係咪去到好精彩咧？其實我覺得普通料啫。不過男女主角叫做都好戲，同埋佢兩個都叫做 OK 啊，靚仔靚女咁樣啦。咁個有嗰個化學作用啦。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